各位網友早晨，我係叻仔。今日分享嘅係擁有豔麗顏色、養顏又養身嘅新鮮製洛神花茶。一到咗每年10月至12月就係洛神花豐收嘅季節啦。咁而洛神花主要功效就有美容養顏、降血壓、減肥減脂、護肝、通便利尿同埋預防心血管疾病等等。而洛神花性涼，可以解熱補血、治療肝病，有平衡身體酸鹼值嘅效果。但係孕婦、月事建議就唔好飲用啦。洛神花味道咧就較為酸，腸胃不適、胃酸過多，建議都係少啲飲用嘅。係要季節先有，係，好似係呢1-2個月先有啫嘛。啱啦。係。嗰啲靚女咧，佢想平時成日貪靚，佢一定要曬工啊！哦。行力去曬工。哦，曬到乾晒先沖水。乾晒就嚟攞嚟沖茶。仲可以嚟做果汁嘛嗰啲嘢。係果汁就要而家啦。係。生鮮做啦。係。如果供水就唔得啦，供水啊攞嚟滾咁。哇！俾咁多嘅。你話2斤啊嘛？係2斤有咁多啦。有啊。哇！好大包喎原來。2斤。好，得要咁多，唔該你。Okay. 好啦，呢一度咧就係2斤重嘅洛神花啦。咁洛神花咧，基本上多數都會見到嘅係乾品。咁呢啲就係新鮮嘅洛神花啦，係咪好靚咧？咁其實呢啲已經叫做好新鮮噶啦，得少少嘅乾邊咯。咁其實頭先阿姐姐都會咁講啦，咁就即係你夠新鮮嘅，咪可以嚟做果汁咯。咁如果係一啲曬得比較乾身，即係冇咁靚嗰啲咧，就會攞晒嚟去曬乾，就變咗去沖茶嘅嘢啦。咁我哋處理呢啲咁嘅洛神花嘅時候咧，真係第一時間咧，最緊要戴翻個手套啊！因為咧，由於佢呢啲花瓣咧，就好容易藏到啲昆蟲啊、啲小昆蟲入去嘅，所以第一時間咧，我哋就乜都唔好理，就戴翻對手套之後咧，就擺埋一邊，準備翻一盆水，咁就落翻啲鹽去浸翻佢4-5個字啊，半個鐘頭先，咁啊又倒晒落去浸住佢先啦。咁我哋就浸翻佢幾個字到半個鐘先。幾次水啊？我倒咗啲水佢，因為咧其實洛神花咧就唔難整嘅。嗱，咁我哋浸完咧，佢都會有少少嘅花青素流失啊。咁想要新鮮定係要乾淨，就大家自己諗啊。有啲又話可以生食嘅，其實因為書本上都話呢個洛神花可以生食嘅。不過你就要洗得好乾淨咯。咁其實呢個洛神花最麻煩就係洗咯。咁而家我哋洗咗第一轉啦，我哋再要去過翻幾轉水。咁啊，一般啦，我哋起碼要洗翻佢5-6次嘅。咁我哋而家叫做粗粗地咁去浸洗晒佢大部分嘅農藥啦，同埋一啲嘅小動物啦，都俾我哋逼晒佢出嚟先。咁係咁過佢啦，過佢一陣，咁將佢大部分外邊藏菌呢啲窿窿罅罅咧。因為其實越多呢啲咁嘅窿窿罅罅就越危險。咁而家呢家先至叫做沖洗第2次嘅啫喎。咁其實我哋仲要去洗埋個裏邊喎，所以整就唔難整啊。不過佢嘅功夫啊，清洗嘅功夫就比較多一啲。咁但係佢嘅好處真係實在太多，所以得閒咧，即係你1年先1次就唔怕話整下嚟俾自己食啊咁樣樣。好，之後咧，我哋就要整翻個小手術啊，幫呢啲洛神花。咁我哋咧就要切咗佢呢個花托呢一個位，咁就喺正呢一個位啦，度慢慢去切一刀落去。呢個托咧，我哋就唔要噶啦。嗱，切咗出嚟就咁啦。咁如果佢想佢靚啲嘅，我哋可以喺呢一個位度 cut 一 cut 佢啦。咁就可以喺個正面度褪翻呢粒果出嚟。咁我哋就淨係留翻呢一個咯，洛神花嘅花瓣啊，係咪好靚、好完整啊？咁我再試多次俾大家睇下。嗱，就咁呢個位啫嘛，切一刀落去，咁就會見到呢一個花冧呢個位啊。咁或者你可以用隻匙羹仔又得，或者如果你話冇咁靚，搣開佢就咁就攞到噶啦。咁我哋就全部都褪晒。花瓣還花瓣，花冧就還花冧先，分咗呢2樣嘢先。咁同埋我哋一路喺度切呢啲花瓣出嚟嘅時候，我哋咪又開翻盆水咧，就補翻啲鹽落去。一邊做咧，我哋就一邊繼續浸。呢一次再去浸佢咧，目的就係浸埋佢裏邊呢一啲位咯。即係我哋唔單止係外邊
要浸啊嘛，裏邊都要浸埋佢嘅，咁就一路做一路再浸多佢一次。用把刀仔做完示範之後呢，我就換翻把長刀，咁就做翻一個比較快手一啲嘅流程俾大家睇。咁我哋就一次過將所有嘅洛神花個花托呢全部切咗佢先，之後再將佢嘅花冧呢就一次過撳翻佢出嚟，咁個流程上面就會快好多噶啦。咁期間呢，我哋就順便檢查下有冇一啲洛神花係會溶爛叫做壓爛咗呢，我哋就揀翻起佢。咁如果用翻呢個方法，咁個時間就會快好多噶啦。畢竟2斤嘢話多唔多，話少唔少㗎。大概用咗15分鐘左右啦，咁我就已經搣晒呢啲核啦。咁所以一次過做呢就會方便啲咯。咁就分咗呢3樣嘢，嗱呢一個就托啦，個托就真係唔要啦。咁其實有啲人開呢可以開得好靚嘅，連呢啲位呢都留翻晒。不過我就粗啲啦。咁最緊要快手啦，我就。咁呢一粒呢就係佢嘅果核，咁就係做果醬嘅原材料啦。咁一陣睇下有冇時間，我就再去做埋俾大家睇。我都係第一次整㗎咋。好啦，跟住之後就同埋呢個洛神花啦，洛神花我哋就仲要去再一次沖洗佢。呢次咧就真係要洗佢裏邊呢個花冧裏邊呢啲位，盡可能去洗得乾淨啲，因為佢會有少少白色呢啲嘢嘅。最麻煩就係咁噶啦，要逐粒逐粒去將佢裏邊有啲污糟嘢咧，啲沙泥啊、古靈精怪嘢，盡可能都洗得佢乾乾淨淨啦，咁先食得安心啊嘛。終於咧就洗乾淨晒啲洛神花啦。咁裏邊就白雪雪啦，最緊要洗得乾淨，其實冇乜嘢嘅。咁呢啲咁新鮮嘅食材咧，我哋梗係試下佢呢啲咁新鮮嘅味道啦。因為新鮮同埋乾嘅花咧，煲出嚟嘅味道咧都係唔同嘅。咁乾咗嘅花煲出嚟可能香啲，但係新鮮嘅花咧煲出嚟咧就會有陣鮮味啦，應該咁講啦。咁我今次咧就用2000毫升水啊。好啦，咁而家啲水咧話咁快就差唔多滾起噶啦。咁我哋就放埋啲洛神花落去啦。咁其實呢個份量就冇話幾多水嘅，大概呢我哋就浸過面啦，即係啲洛神花啲水浸過啲洛神花面就可以噶啦。嗱，撳一撳佢就會清晰啲，即刻就會出色噶啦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就冚翻個蓋，咁就煲佢20分鐘。咁我哋一邊煲嘢，趁住有時間嘅時候呢，我哋就洗埋呢啲果子。嗱，我呢次就第一次睇啊，我都係上網揾方啊，試一試下點整嘅咋。咁其實呢，佢就如果我哋唔係好似我咁切得咁深呢，咁呢個果子呢就要拍一拍佢啊，因為要等個果子嗰啲味道出嚟啊。嗱，咁樣佢撳落去呢，就會撳爛個噼啪啦嗰啲聲。咁我呢一次咁樣洗得即係切得深咗呢，咁就可以唔使拍佢咯。同埋呢，佢有啲膠質呢，就係喺個囊裏邊嘅，所以我哋都係輕輕咁去洗一洗佢算啦。跟住洗咗佢外邊，如果唔係啲膠質呢，就話會流失嘅。好啦，咁就差唔多20分鐘啦。咁我哋而家就試一試佢呢一個新鮮嘅味道啦。因為正常嚟講呢，洛神花呢就係會酸酸甜甜嘅，就係偏酸多啲嘅。哇！一開蓋真係血腥瑪麗咁嘅樣啊，好似啲紅菜頭湯係嘛？試一試佢先。哇！唔係講笑，真係好酸喎。咁呢個時候呢，但真係因人而異啊個糖嘅份量。咁我呢度就落150克嘅黃冰糖，撈勻佢啦。睇佢個酸度呢，又唔係話好激酸咯，真係酸就酸硬㗎啦，真係人人唔同。所以呢個糖度呢，糖分真係自己去因翻。咁我呢度就150，咁就溶咗佢之後先再試下。咪又試多次先。嗱，150克嘅黃冰糖，血腥瑪麗嘅顏色。咦，好過癮喎！即係佢好醒神嗰隻酸喎，有啲新鮮嘅味道。唔同嗰啲乾咗嘅洛神花茶，正喎，有啲似益力多 feel 添喎。咁而家咧就熄火啦，咁我就起埋出嚟俾大家望下啦。血腥真係唔係講笑，血腥瑪麗咁嘅顏色。睇見佢個樣就真係有啲誇張，但係飲落去嘅時候呢，就酸中帶甜，有一啲嘅清潤嘅感覺，都幾好飲嘅。有機會都試下啦。至於剩低落嚟嘅洛神花渣，我哋仲可以放翻涼佢，
壓晒所有多餘嘅水分出嚟，就可以用啲糖一層一層咁去隔起佢嚟醃製，醃佢1至到2日到，咁就入晒味，食落去咧就會有啲甜甜地，同埋有少少脆身嘅口感噶啦。至於果醬方面咧，由於片長嘅關係，今集咧就唔能夠同大家分享啦。咁如果想知道我第一次製作嘅果醬成品搞成點樣，就記得收睇下一集嘅 Vlog 啦。最後，如果中意今集洛神花茶詳細解說嘅朋友咧，就記得俾個 like。拍片一啲都唔容易，但係有你支持咧，就係我嘅拍片動力啦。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